大家好，我今日咧要拍嘅咧就係呢個，咁咧今日就嚟到中秋節啦，係咪？大家應該都知啦，係啦，咁如果你住喺景豐或者其他地方有啲籃球場或者公園之類嘅地方咧，都有好多人去玩啦，係啦，去嗰度玩啲熒光棒啊，或者係電筒啊呢啲，即係有啲飾物嗰啲電筒啊、燈籠啊之類嘅，係啦，好開心啦。咁咧，我有時都要帶啲呢啲鬼口水落去玩嘅。好啦，咁我今日要介紹咩咧？就係我新買嘅熒光棒。咁呢一隻熒光棒佢又會奇怪啲嘅，咁佢係會整到燈籠啦，呢類似呢啲波啦，仲可以整到繩嘅喎，跳繩類似之類嘅。咁佢揈下揈下或者去屈下去都得嘅。係啦，咁即係要介紹呢一樣嘢啦。sorry， 因為頭先媽咪問咗我啲嘢啦，係啦。咁樣，咁sorry，咁之後咧，我咧就會同大家介紹翻呢一個係啦，開咗啦。咁呢個係普通嘅燈籠，我仲會裝電筒啦，係啦，好得意啦。咁後面有開關掣嚟嘅，後面。好似支咪係啦，好似嗰個新聞報道嗰隻咪啦。大家頭先聽到咁樣，即係話佢有回音啦。咁樣啦。然後呢個就可以咁樣嘅扭開裝電池啦。呢度呢度啦，係啦，去裝電池啦。咁如果你冚埋佢嘅有燈光就咁樣。咁咧之後咧你就要組裝啦，咁樣啦。都會好似支咪咁，不過會大聲啲啦。然後你就揀一隻自己中意嘅嘢啦。咁呢一個就係太空嗰啲星星啦，呢一個就係嗰啲衛星嘅火星啊、石啊或者之類嘅流星啊嗰啲之類嘅。咁我就揀呢個流星去俾大家睇下啦，砌埋組裝係啦。sorry。好啦，咁呢一個咧就已經好似一支咪啦，或者一隻火星嘅嗰個星球嘅樣啦，係啦，有啲邊邊啦，佢成日甩。咁咧，你咧砌好咗佢之後咧，你咧喺呢度有個掣，咁你撳下去啦，佢咧就已經可以着燈啦。之後咁呢一個係啱啱新買㗎啦，買有一個就係細佬派㗎啦，學校係啊，我覺得幼稚園幾好啦，我都好中意讀幼稚園㗎。如果大家都中意嘅話，咁就同我留言啦。好，咁加上好，咁之後仲有嘢介紹嘅就係燈籠。係啦，咁我呢個珠寶好靚啦，比細佬嗰隻靚啦。咁呢隻我細佬嘅，咁我揾佢隻相片啦。好，咁我就拎佢起身先。係啦，呢度係我道門啦，我屋企我媽咪間房道門。好，拉好啦，就咁樣啦。之後咧就會有呢啲米奇老鼠啦。我呢隻珠寶啦，好靚啦，米奇老鼠。撳翻佢落去，因為你冇固定好啦，所以佢好容易攰咁樣。咁之後介紹咩咧？介紹鬼口水，熒光鬼口水。呢度所有都係熒光鬼口水嚟噶啦，係啦。然後呢一度就都係鬼口水，不過呢度係星球鬼口水。咁佢係幾隻色溝埋一齊，就會好似個星球咁，好靚啦。好，咁我試下篤俾大家睇，有聲啦，係啦，篤篤聲都 OK 啦，算係 OK 嗰隻啦，但又唔算係好大聲。咁咧，下一次咧，我拍片啦，咁咧就係拍啲片啦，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仲有咁樣嘅呢一隻，篤篤聲都幾大。咁我而家單手啦，所以只可以咁樣篤啦，同埋佢有陣味啦，呢一個都幾好聞嘅，係咯，類似幾好聞啦。好啦，冇問題啦。之後就呢個冚埋佢啦。好
好啦，咁我今日要介紹嘅嘢咧就介紹完啦，係啦。咁大家如果中秋節，如果大家係住喺景豐嘅話咧，咁可以由景豐嚟揾我啦。同埋我喺學校咧有個同學啦，佢住喺澤豐唔係，好似唔係澤豐啊，我唔記得啦。咁咧佢就會嚟我哋景豐樓下嘅操場度玩啦。咁我照俾大家睇下先。樓下嘅操場就係呢一個啦，呢一個係啦。即係有好多人打籃球呢一個操場啦，咁嗰陣時咧就會有好多人去玩嘅，係啦，好啦，咁我今日咧就希望大家鍾意呢條片啦，拜拜。